大概都 OK 啦，嗬。咁啊，嗱，一個呼一個形。嗱，記住咯喎，呢個落筆喺邊度啊？右啊？右邊。放唔夠水喎，鑊時。再長啲嗬，呢個好長啲嘅。好啦，呢嚿嘢點處理咧？第一筆。畫嗰啲邊線。畫。做咗個頭先啊。做咗個頭之後咧，呢度畫落去，轉落去。咁樣。呢個你攞得好準。如果唔係嗰個中間嗰紮難搞喎。啊，跟住咧，左手邊，右手邊。橫筆先，做咗中間先嚇。哦。要俾位呢兩嚿嘢。咁啊，呢度容易搞啲啦嚇。呢個容易搞啲啦嚇。咁啊，1、2、3啊。咁啊，呢度。咁啊先。如果去到呢度苦苦地咧，唔好滯啊，大佬，翻去先。都碎咗嚇。橫切勾冇咗。好難搞呢嚿嘢啊！咁你喺呢度啲筆咧係佢勾楷啲筆特別斜嘅啲筆啊。呢度係收筆，收筆呢度我哋呢度。佢啲筆咧就好斜嘅。啊，如果個多9字啊，特別啲筆係斜得滯。咁啊。